見到有28組小朋友咧，其實佢哋嘅夢想喺 Dreamstarter 今日第一年我哋個呢個成品展裏面咧，去做出嚟。我自己咧，好似我嘅夢想達到咁。咁其實因為我哋個城市其實太多時間，我哋太過灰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有個機會咧，令到小朋友自己去尋找自己嘅嘢。佢哋真係自己主動去 solve 一啲嘅問題，去學一啲我哋開頭講點解整架電車，點解整個機械人，其實都係好難嘅嘢嚟嘅喎。咁點解你哋可以做得到嘅咧？咁其實我哋太容易就係話 no， 但係原來佢哋係得嘅。咁我覺得好重要嘅嘢咧，就係一個 dreamer 就係可以發現，就係點解 why not， 就係點解唔得咧？點解我唔可以試咧？唔得嘅咪試咯，試到得為止咯。大嘅夢想由細嘅開始，由一步開始，一步一步開始行，其實係一個旅程嚟。我哋希望呢度嘅小朋友更加深入地去繼續學習，更加知道自己點解要繼續學習。再者啦，另外一啲學校就我哋希望呢個旅程亦都喺第二啲學校可以開始。咁我哋喺唔同嘅區啦，黃大仙係我哋一個區啦，但我哋跟住去到東涌啦，去到北區啦，去到好多唔同學校。咁我嘅夢想，我哋嘅夢想都係咧，其實呢樣嘢深入嘅喺呢個學校繼續發生，但係廣闊嘅我哋喺第二度都可以繼續做。咁呢個係我哋 Dreamstarter 嘅最大夢想。